有冇魚尾紋啊？一個40歲嘅女人，我今年40歲，你有冇魚尾紋啊？嗱，我哋嘅膠原蛋白肽呢，佢係拍4盒，我送多1盒俾你。咁4盒呢，就為咗100蚊1盒，係咪？我送多1盒俾你，就為咗幾錢1盒啊？你幫我睇睇。嗱，396蚊除以5，除等於80蚊1盒。你為咗10蚊一支，你自己飲飲啦。為咗10蚊一支，你可以試下我呢個膠原蛋白肽嘅。我飲咗年幾，我發現咧越飲咧，我啲皮膚越靚啊！我哋嘅膠原蛋白肽咧，除咗令到我哋啲皺皺紋紋少咗之外啊，我哋仲可以令到我哋嘅膝頭哥啊、菠蘿蓋啊，所有嘅膝關節同埋手關節嘅膠原咧，會敷住我哋。如果你食多安糖嘅話咧，佢就等於係打咗層水泥。平時痛到曲街派行嘅，你一定要試下。40歲女啦，我同你講，40歲啦，你哋自己諗下，你40歲你想唔想靚啊？你唔使嘅，如果你相信我嘅，你飲1個月就得噶啦，冇葡萄籽維 E 啊！你飲1個月，你就可以感受得到咧，我越嚟越靚，我越嚟越靚，我啲皮膚越嚟越飽滿，我真係靚，我好靚。真係嘅，然之後咧，特別係我哋對面咧有啲斑斑點點嘅朋友仔，我點解推薦你哋飲？因為入邊有嗰個重瓣玫瑰，係我哋嘅麥紅玫瑰。只要你試，你食40日，你就可以感受得到佢嘅美好。有冇人飲過？有人飲過嘅話俾我知，你都可以連上嚟噶。我今日咧就上咗10份，有人買咗1份。如果你哋買過我嘅呢個膠原蛋白肽嘅。冇拍4發6啊，朋友仔，我哋呢個膠原蛋白肽，因為我哋呢個膠原蛋白肽呢，如果你要拍4發6嘅呢，佢係蝕本嘅。咁如果你哋話我一定要拍4發6啊，一個40歲嘅女人，我